搞錯咗，到底邊間係洗手間呢？又試揾錯咗，呢間都唔係啊！幾啦？點解呢度冇廁所嘅？原來啲雞蛋減價賣98 yen咋？係啊！廁所啊！廁所喺邊啊？廁所啊！今次你算係無妄之災啦！嗰間屋真係好大間啊，直頭好似成個迷宮咁。有啦，不如索性將我哋屋企都變成同嗰間屋一樣咁大嘅迷宮啦！嚟啦，幫下手啦！邊有啲咁嘅可能啊？最多淨係可以借件法寶嘅力量喺呢度整一個迷宮出嚟俾你玩餐飽嘅咋？真係可以？係啊！加迷宮，一轉動佢咧，房間嘅通道嘅組合就會完全改變晒，真係好似入咗個迷宮咁噶。試下啦，咪啲試下。好啦，我哋試一次啦。點解會地震？呢間屋嘅結構已經改變咗噶啦，呢度就係起點嚟啦。唔知你有冇本事出到去咧？係啊，根本就完全冇改變到啊！樓梯明明係應該向下噶，間屋唔通多咗一層？真係好好玩啊！哇，係廚房嚟啊！咁即係話係大門口，好好玩啊！等陣先啊，我而家嘅位置應該喺3樓。哇！唔通會變成咁樣？哆啦 A 夢，睇下，我出咗嚟啦！果然係好快手喎！係個簡單啊，完全冇難度。好啦，今次一定要將難度大大提高啊！轉多幾個圈。太多啦！你轉咗太多個圈啦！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而家咁嘅情況，你仲咁開心嘅？如果我哋永遠出唔到街，咁你又點收科好啊？唔好講得咁誇張啦，呢個不過係個迷宮啫嘛，開開心心玩下啦。哇！加入邊嘅迷宮，哇！咁樣嘅，犀利啊！等陣啦，呢度有條好闊嘅樓梯啊！喂，等陣啦，大雄啊！喂，等陣啊，等埋我啊！呢度係，果然係沖涼房啦！真係喎，呢度都係，又係沖涼房啊！哇，又一間沖涼房啊！又係沖涼房啊！呢度門嘅顏色唔同喎！哇，呢度有3條樓梯喺度喎！大雄啊，趁仲未迷路之前，我哋不如翻返去起點靶啦！你唔使咁擔心喎。好啦，行呢邊。喂，大雄啊！點解又係落樓梯嘅？就好似無窮無盡咁啊！我哋都係翻轉頭靶啦，反方去轉動下嗰個加迷宮，令到間屋變翻原本咁樣啊！雖然唔忿氣，不過唯有咁做啦。哎呀，個天好快會落雨啦，要嗱嗱聲收翻啲棉被啊！我翻嚟啦。點解會大雄間房嚟嘅？點會咁㗎？到底發生咩事啊？係咩嚟㗎？終於行完呢條樓梯啦！我哋而家仲有排行㗎。哇！哎呀，點樣咁啊？唔係嘛？真係好犀利啊！大雄同哆啦 A 夢會唔會有事㗎？點解間屋同平時唔同嘅？唔係啊嘛？唔通一場地震震到間屋都變埋？點算好啊？你始終要搞出個大頭佛啊！翻唔翻得到間房？呢層啊！點算好啊？我而家好想去廁所啊！我都幫唔到你啊！我都知廁所喺邊度啊！好啦，你用隨意門啦！又係喎！好啦，就用佢啦！帶我哋去廁所啊！應該係帶我哋翻大雄間房度啊！冇錯啊！翻入我間房，完全冇拗嘅。係啊，我哋再試多次啦，嚟啦！翻入我間房，翻入我間房，翻入我間房，完全冇拗嘅。穿牆圈，嚟啦！好啦，唔得㗎！魔術拉鏈，哎呀，嚟啦，入去啦！唔該晒你啊！喂，一日都係用唔到啊！完全冇晒符啊！唔係嘛？照咁睇嚟，我哋喺迷宮裏邊冇辦法用到其他法寶添啊！點算啊？仲有哆啦 A 夢啊！媽媽，媽媽，係啊！你哋兩個冇事真係太好啦！但係點解我哋間屋會變成咁㗎？其實係咁樣嘅情況就係咁啦。
原來係咁啊！我真係胡鬧啦！好對唔住啊！我今日要去廁所，今次弊啦，未收皮。如果俾雨淋濕啲皮，都唔知點算好啦！快啲手啦！廁所去啦！收棉被啊！廁所！呢邊先係啊！點解呢邊啊？唔係嘅呢邊啊！係呢邊啊！係呢邊，一定係呢邊，係呢邊啊！哎呀，大件事啊！係咪閃電啊？忍住啦，我要拉啦！咪嘈啊！既然係咁樣，我哋分頭行動啦！邊個可以翻返去大雄間房嘅話，就負責翻返去轉動件法寶加迷宮啦！得啦，要快啲啊！係啊，頭先好似係行過呢度噶喎。有啦，我諗到個好方法啊！由將我爬出去就解決到問題啦。攞啊！唔係啊嘛，千祈唔好落大雨啊！點算到啊？唔通我會成世韞喺迷宮甩唔到身啊！我已經冇得忍啦！哆啦 A 夢，我真係忍唔住啦！救我哆啦 A 夢！好對唔住啊，大雄，我乜嘢都做唔到啊！開門，我翻嚟啦。我點解？哦，哎呀啊！搞咩啊？竟然將啲餸就咁放喺門口度？呢個咩嚟㗎？哎呀！頭先明明爸爸，老公，變翻正常啦，好嘢啊！爸爸好多謝你啊，老公啊，歡迎你翻嚟啊！啊，一天都光晒啦！哎呀，頭先間屋突然間不停咁轉動，跟住唔係啊嘛！救我啊！收棉被啊！有次搞出大頭佛啦！